一個耳熟能詳嘅聖經記載復活之後嘅事蹟，就係厄瑪烏兩個門徒。我哋可以從呢件事嗰度睇到，當我哋只係追尋我哋自己嘅理想，喺我哋嘅生活之中，我哋所認識嘅一切，以我哋嘅對同錯作為標準嘅時候，我哋就冇辦法真正能夠認識到我哋所追隨嘅主，佢點樣由死者中復活，帶俾我哋新嘅生命。如果要真正認識佢，喺今日嘅聖經記載兩個具體嘅方法，一個就係聖言上主嘅說話，一個就係聖體聖事耶穌自己建立嘅呢個佢嘅晚餐中留俾我哋佢嘅體血。呢兩件事就可以使到我哋超越我哋嘅理性，從感性方面去經驗到主時刻都係與我哋同在。